啦，今日就飛去北非嗰邊啦，整一個摩洛哥嘅名菜，一個佢哋嘅檸檬雞啊，用個塔吉仔整嘅。同埋今日個話題咧，就其實係一個問題嚟嘅，因為有啲選擇護膚品嘅事宜啊，想問一問各方嘅女士啊，睇下煮嘢食先。好啦，咁首先第一樣嘢咧，就係揾啲熱水浸一浸一小撮嘅番紅花先。咁呢度有5件雞咧，咁啊有一印佢啦，2人份量嘅啫。咁啊加啲鹽落去，滲一滲啲鹽落去。好啦，咁而家就首先做一個醃料先。咁我哋都要一個攪拌機嘅，咁就要呢個3粒嘅蒜頭，半個嘅洋葱咧，咁啊切一切揼埋落去。咁呢個係咩咧？就係嗰啲鹹檸啊，重要元素嚟嘅，可以喺街市買到。咁唔可以用普通檸檬代替㗎啦，因為個味唔同，一定要買鹹檸。都係一個啦，切一切佢擺落去。芫茜就要一紮啦，咁啊又係切一切佢，跟住又係倒埋落去啦。番茜都要嘅，咁大概5、6條到。咁啊可以倒埋頭先嗰啲番紅花落去啦，連埋啲水，再落2湯匙嘅橄欖油啦，跟住就可以攪勻佢啦，30秒先。之後可以落1茶匙嘅鹽啦。跟住1茶匙嘅黃薑粉，1茶匙嘅甜椒粉，同埋半茶匙到嘅薑粉，或者用薑蓉都得嘅。之後就有2塊嘅月桂葉啦，再攪多佢30秒，跟住就可以揾一個保鮮袋或者一個碗啦，將啲雞抌入去先，再將嗰1半嘅醃料倒入去。撈勻佢之後咧，就可以擺入個雪櫃裏邊醃過夜先。咁另外剩低嗰1半嘅醃料咧，都照樣擺埋入去，第2日再用嘅。好啦，咁第2日就要切咗嗰啲蔬菜先，分別就有剩低嗰半個洋葱啦，4條嘅紅蘿蔔仔啦，咁仲有啲番茄嘅番茄粒，咁可以用1個番茄都得。同埋有啲薯仔嘅，咁啊將佢切成啲 wedges。好啦，咁呢個係咩咧？就係 tagine 啊，即係呢個北非會用到嘅燜鍋。如果冇呢個嘅朋友咧，就可以用翻平時你哋用開嗰啲 Le Creuset 嗰啲煲仔都 OK 嘅。咁首先就中細火燒熱咗個鍋先啦，就加少少油落去，跟住就可以落埋嗰啲洋葱同埋1條嘅肉桂條，爆香佢先。好啦，喺度想問下在座嘅咁多位女士啊，你哋平時揀護膚品嘅時候，你哋係會點樣揀嘅呢？你哋會唔會用開1隻之後就會 keep 住用嗰隻啊？定係會想周不時都會試下啲新嘢嘅呢？而你哋對嗰個產品嘅成分會唔會好熟悉啊？試完就係有陣時同阿馮小姐去揀啲護膚品啦，咁佢有佢買，佢有佢揀，我就企埋一邊啦。咁有陣時我都會求其攞起一支嗰啲咁嘅潤膚膏啊，或者之類。去睇下個包裝上面寫啲乜，含啲乜嘢嘢啊，有啲咩成分啊咁樣。咁包裝上面嗰啲英文成分咧，10個有9個可能都唔知佢講乜嘅，即係啲咩 benzalkonium chloride 咁樣，係乜鳩嚟嘅咧？中文嗰啲形容詞咧就好模糊嘅，即係永遠都係嗰幾隻字，嗰啲咩雷射活性化碳、美肌、子肌咁樣。咩精華都有嗰啲護膚品，即係咩蝸牛殼精華啊咁樣，嗰啲咩 crayfish 精華啊，第時有啲咩可能有啲咩韓國 kimchi 泥精華啊咁樣，乜撚嘢都有嘅喎，即係誇張啲啊，但係好鬼多精華嘅喎。我而家望住我煙灰缸裏邊啲煙頭，你估有冇可以將裏邊啲煙頭熬啲精華出嚟嘅咧？啲咩活性呼吸美肌碳粉咁樣得唔得嘅咧？好啦，咁爆咗2-3分鐘之後咧，就可以將嗰啲雞件啊同埋剩餘嘅物資鋪上去啦。分別就有啲番茄啦，咁同埋嗰啲紅蘿蔔同埋呢個薯仔，咁啊鋪到靚靚仔仔咁就得㗎啦。即係今日細佬純粹想學下嘢嘅啫。你哋女士們係基於咩因素去轉一隻護膚品咧？
會唔會知道嗰隻護膚品嘅成效咧？真係完全咁樣，或者會唔會淨係因為阿湯唯啊 BB 啊，某啲 YouTuber 啊或者阿利明 BB 咁樣有個廣告就走去買咧咁？想知嘅啫。咁啊，男人好簡單嘅啫，護膚品一支磨砂面膏就得㗎啦嚇，最緊要啲磨砂係粗到刮撚損塊面嗰啲就最撚爽。同埋磨砂面膏啊，淨係唔係愛嚟磨個面嘅，磨另外一個位都好撚舒服嘅。煮嘢食咯。咁仲有一個鹹檸啦，我哋又係切埋佢變成啲 wedges，咁啊又係鋪埋落去。剩翻嗰啲醬料啊、啲醃料咧，我哋就加1/4杯水落去，撈勻佢，跟住再倒落去。1/4杯水夠㗎啦，如果太多咧就會變咗打邊爐㗎啦，咁因為佢出好多水嘅。咁啊上蓋啦，我哋就可以 keep 住佢用呢個中細火，慢慢喺度煮佢50分鐘到。咁亦都可以將佢放入一個預熱到去190度嘅焗爐裏邊咧，咁就擺呢個40分鐘至45分鐘，咁就 OK 嘅啦。上碟嘅10分鐘前咧就可以落埋嗰啲橄欖啦，啲青橄欖啊、黑橄欖都冇所謂嘅，跟住再焗多佢10分鐘就可以上碟啦。好啦，呢個就係一個北非摩洛哥嘅名菜啊，Tagine嘅檸檬雞。呢個大家不妨可以試下啦，因為都真係好好食嘅。馮小姐又係一煲清晒，咁喺上面揼翻多啲番西碎啦。傳統就會愛嚟送麵包啦，或者送啲 couscous 嘅，但係送飯都冇壞㗎，愛嚟飲汁啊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見，拜拜。